點解要拍片呢？因為影相影相係影唔到咁多支顏色，即係影冇咁精彩嘅。咁你燈下邊呢，你睇到深藍啦、粉紫啦、綠啦、香檳、粉紅、藍綠、淡啡啊，即係你見到好多唔同嘅顏色喺度咯。即係碧西嘅顏色就係超級豐富嘅。咁而呢一批柱係完全天然，冇打磨、冇拋光，咩都冇做，所以個質素係非常之高嘅。